Hello，我係阿曼啊。今次介紹八達旅遊嘅私房菜團，會食幾出名嘅烏魯伯沉香雞同埋荔枝柴燒雞。主要景點會係有古建築群嘅嶺南新天地、中山小鼓浪嶼之稱嘅三溪村，同埋行香山西洋騎樓步行街。會住質素唔錯，樓下有夜市嘅維也納國際酒店。八達呢個2天團係純玩冇購物嘅，團號係 CJ257，團費平日就108，星期5、6就138，導遊費每日80蚊。集合時間福田就8點9，深圳灣就晏啲9點9。喺地鐵站 C 出口等齊人，沿住天橋行到尾嘅旅遊巴停車場，對好團號上車，我哋就出發啦。導遊娘仔都幾細心，一早就回咗1嚿水同埋紅包，擺晒喺座位上面。途中會經過潭北服務區，有10零分鐘時間，可以俾團友買啲零食飲品，落車鬆一鬆。跟住我哋就去嶺南新天地啦。車會停喺佛山祖廟對面，會停2個半鐘，要自費自己揾食。如果想入祖廟參觀呢，係要20蚊嘅。如果夠65歲呢，就免費嘅。會有洪拳同埋鐵線拳嘅武術表演，亦都有好精彩嘅醒獅表演。裏面仲有黃飛鴻紀念館同埋葉問館，兩間館都介紹咗呢2位武術宗師嘅生平事蹟。如果去完嶺南新天地有時間，都不妨可以過嚟睇下。去嶺南新天地要經過飛鴻街呢條食街，呢度全部都係賣地道嘅傳統美食。新天地嗰邊呢，亦都有好多食肆，坐得會舒服啲，亦都高級啲，但係價錢呢就會貴啲啦。我就揀喺呢邊食啲地道啲嘅嘢，陣間再過去坐低飲杯嘢。呢啲大嚿嘅盲公丸好似幾好食，原來係用豬肉、雞肉、鯪魚肉同埋香菇搓成嘅喎，食幾粒都應該飽晒啦。喺右邊嗰幾間鋪頭呢，就會有冷氣，坐得呢會比較舒服啲。呢間13姨賣嘅均安豬係成隻原豬蒸熟咗再切細賣嘅，都幾特別，但係我就冇試到啦。卒之就揀咗呢間陳村粉嚟試下。呢邊啲鋪頭呢，都係用返啲傳統食肆嘅格局。呢間店呢，都幾乾淨企理。呢個陳村粉呢，有啲驚喜喎，爽滑嘅河粉用豬油、芝麻撈得好香，又夾住啲酸薑絲，所以呢就唔覺得油膩，唔錯唔錯。盲公丸呢，因為撈咗鯪魚肉，所以咬落呢都幾彈牙，亦都有幾重味道，有豬肉味同埋雞肉味同埋鯪魚球味。魚腐魚皮餃呢就麻麻地啦。新天地嘅範圍呢就唔算大，佢全部都係由民初嘅舊建築改建而成嘅。喺裏面行下睇下係幾有 feel 嘅，同埋裏面呢就種咗好多樹。雖然今日呢都30幾度，喺裏面行呢都唔會覺得太熱。呢隻龍舟呢係應節先擺上去嘅，我覺得淨係呢個噴泉影相就會靚啲啦。呢條周圍呢其實有好多影相好靚嘅地方，但係都比較分散。最好喺入嚟之前影低個導覽，咁揾起上嚟呢就會易好多啦。呢度仲種咗啲白蘭樹，依家啱啱開咗，周圍仲有陣陣花香味，真係相當舒服。呢邊啲食肆呢就仲多，揾啲啱心水嘅嘢食一啲都唔難。食完嘢可以穿梭下周圍呢啲小巷，裏面都有啲特色店鋪同埋精品店都可以行下嘅。喺婚姻證派發處隔離有間舊式嘅婚禮佈置，好多人攞咗結婚證都會過嚟影下相留下念嘅，所以都不妨過嚟睇下啦。喺呢個噴泉入邊有個幾古雅嘅庭園，裏面可以坐低飲下嘢。裏面嗰間剪紙店呢，仲整咗條紙龍，剪得幾靚嘅。行過不妨入嚟睇下，影下相都唔錯。如果用微信關注呢間店呢，仲可以上2樓度影相喎。咁呢度消費呢，都豐儉由人嘅，10幾蚊買杯茶，買啲茶點，唔經唔覺就玩咗2個半鐘啦。
去完戶外嘅新天地，跟住會行下呢個2025年新開業嘅江門最大商場利和廣場。呢個商場都有深圳大商場嘅規模，團會喺度留1個鐘。地面呢層都有我哋喺深圳見開嗰啲茶飲店。如果頭先行到夠晒，都可以坐低喺度飲翻杯嘢唞下。佢2樓都係啲服裝店啊，同埋運動鋪。3樓大部分呢都係啲食肆，所以2、3樓呢都可以唔上去。地庫有我哋熟悉嘅伊昂超市，夠晒大。雖然酒店嗰邊呢都有超市同埋有啲嘢賣，但係都比較居民化。如果想食好啲嘅水果，就要喺呢度買定啦。如果咁啱禮拜二嚟呢，仲有感謝祭喎，1蚊雞啫，都有好多零食買到。如果中意食榴蓮嘅呢，呢度都有啲新鮮做嘅卷蛋啊、千層蛋糕啊，可以買翻去試下。行完超市，跟住我哋去食晚飯啦。呢間農家未食完，招牌係電飯煲焗雞，環境就係一般食館嘅格局，但係冷氣呢就唔多夠啦。先上一個都幾足料嘅菜乾湯。電飯煲焗雞呢，肉質呢就比較腍，味道呢就同平時嗰啲差唔多。馬蹄肉餅呢有啲驚喜喎，幾好食嘅。呢個茄子豆角呢都唔錯，豆腐都幾滑，亦都幾有豆味。呢條魚冇乜骨，又幾鮮味。問咗店員，原來先知叫丸魚喎。啲番茄喺上面滲咗啲陳皮粉，個味道都幾特別。仲有涼瓜炒肉片、炆南瓜同埋炒黃菜。呢餐農家菜份量足，食物質素同埋味道都唔錯。食埋飯後果，我哋就返酒店啦。今晚我哋住喺江門嘅維也納國際酒店。樓下就有夜市，隔離有個小型商場，飲嘢同埋食宵夜都好方便。酒店每日呢都接好多團嘅，前台嘅服務員呢都有識聽廣東話嘅，態度亦都幾好。側邊呢間小店呢係賣茶葉陳皮嘅。聽朝早會喺2樓呢度食自助早餐，喺度行上去又得，搭 lift 直接到亦都得。呢間酒店呢都開業咗好耐㗎啦。地氈呢又舊舊地，但係呢清潔得好乾淨嘅。我哋入房間睇下，玄關通道呢都幾闊落，右邊有面直身鏡啦。睇過晒係冇雪櫃嘅，有電熱水壺，有茶包，但係就冇咖啡啦。有2樽農夫山泉水。呢櫃都幾大，有一次性嘅拖鞋，膠拖鞋呢就喺出邊放旅行篋嘅下面。房間裝修呢雖然舊舊地，但係就好闊落，放咗2張4隻床，3邊呢都仲可以落到床，側邊仲可以擺個茶幾仔同埋2張梳化。我住嘅係8樓，已經係房間最低層啦，所以全部呢景觀都冇遮擋嘅。有張工作台啦，有2個叉機位，咁床頭兩邊呢都有叉機位嘅。電視第9台呢係無線嚟嘅，如果追開劇呢都有得睇。望返去玄關呢，都覺得間房係幾大嘅。洗手間呢係乾濕分離嘅，馬桶位唔窄，有5條毛巾啦，有風筒，有梳妝鏡，有面大鏡，洗手盆有冷熱水，一次性嘅用品呢都齊。浴室嘅企缸個位呢都算闊落，係用花灑嘅。洗頭水同埋沐浴露呢都係大牌子嚟嘅。熱水呢就出得好快，水力仲好強添。15樓呢仲有個自助嘅洗衣房，如果有需要呢都可以過嚟洗下衫。洗衣液呢都提供咗嘅，亦都可以乾埋衣。6樓成層呢都係健身室嚟嘅，所以頭先嗰間瑜伽室呢都好大間。器材呢都好齊全好多，有跑步機啦、單車機啦。仲有個沙包可以俾你練下拳，啲啞鈴舉鐵啊、啲負重啊嘅嘢都好多。如果成團人走晒落嚟呢，啲器材都夠晒成團人用。酒店樓下呢檔生果檔呢，生果都算幾多，亦都幾平，質素就普普通通啦。成條夜街呢都有成30檔嘢食，一般夜市見到嘅嘢呢都有得買㗎啦。我望過啲價錢呢都唔貴嘅。買返去酒店食又得，
或者喺旁邊都有枱凳可以俾你坐低慢慢食嘅。中間呢檔炒粉麵飯呢，10蚊雞，有團友食過呢，都話相當好食，有夠鑊氣。我企咗一陣都睇到佢不斷炒，不斷有生意。街尾仲有幾間茶飲店，都係10蚊8蚊一杯嘢啫，我飲過呢，都覺得唔差嘅。仲有間小區裏面嘅超市，買嘅嘢呢，都係供應返附近嗰啲居民嘅。如果想買好啲嘅嘢呢，就係早啲喺伊洋嗰邊買咗呢就好啲啦。但係飲品、咖啡、啤酒呢啲呢，就比較重，呢邊呢亦都平啲，返嚟呢邊買呢就好啲啦。零食種類呢亦都比較少，價錢呢亦都唔係特別平。啲生果呢都係買返出邊生果檔咁上下質素同埋價錢。想食靚仔啲嘅呢，都要喺伊洋嗰邊買定先啦。呢度呢都有好多乾貨賣嘅，但係聽日呢會去嘅三溪村呢，有好多乾貨檔，啲嘢仲多、仲平、仲靚啲，所以唔使喺度買啦。酒店隔離嘅中嘉廣場呢，有好多嘢玩嘅，可以篤波啦，可以打麻雀啦，又有酒樓啦，仲可以 K 歌同埋捉肉，所以住喺度呢係幾方便嘅。如果未訂閱嘅呢，麻煩撳一撳個鐘仔，點個讚支持一下我啦。酒店都好爆，早餐呢就分2圍食，我哋食8點鐘至到10點鐘。熟食有腸仔啦、墨魚丸、魚皮餃，幾好食嘅粟米墨魚餅、蒸餃子，仲有牛丸、火腿同埋魚肉燒賣。糕點有雜糧糕、血糯米同埋糯米包，同埋都幾好食，好甜嘅番薯。呢個自由早餐嘅熱食呢，肉食呢比一般平價團都多，都唔孤寒，味道就不過不失啦，唔會太差嘅。熱食就有幾爽甜嘅薯仔絲同埋萵筍、炒河粉同埋幾好食嘅炒米粉，仲有炒麵同埋炒黃菜，幾得意喎！仲有豆沙湯圓喎，但係又唔係幾好食。仲有啲西式餅點啊、麵包同埋番石榴。蒸包呢，原來得幾款嘅啫，我都冇攞嚟食。粥就有白粥同埋皮蛋瘦肉粥。飲品有果汁啦、豆漿啦同埋咖啡。炒粉麵同埋粥呢，就普普通通啦，都唔難食嘅。呢個自助餐食物種類呢，都算多噶啦。仲有個自選粉麵檔同埋煎蛋。呢度呢8點鐘食到10點鐘，我哋10點半就退房啦。但係呢就唔好食咁飽喎，因為我哋退咗房呢，跟住12點前呢就會去烏魯伯嗰度食私房菜啦。朝頭早如果想出酒店行下，喺超市轉彎呢就有個街市仔，出邊呢亦都有好多地攤嘅，外面亦都有啲生果檔，賣嘅嘢呢都係居民啲生活品，亦都有啲土產啊同埋乾貨店。當認識下當地居民嘅生活同埋物價，或者食完自助餐想幫助一下消化，都可以過嚟行下。我哋11點半呢就嚟到中山嘅小鼓浪嶼三溪村啦。呢度可以行嘅地方呢好多，亦都有好多乾貨店。喺度會留2個鐘，我哋食完飯可以慢慢行。呢啲燒到咁靚嘅燒雞呢，係用荔枝柴火燒嘅，原來都唔平喎，128蚊一隻嘅喎，陣間有得食啦。烏魯伯私房菜呢，全部都喺民居裏面嘅。我哋喺第3號屋食，真係有啲民居食私房菜嘅 feel 喎。呢度樓底高，裝修得幾靚，冷氣亦都好夠，坐得相當舒服。先上嘅都幾香椰香味嘅五指毛肚雞湯。呢個招牌沉香雞，皮脆肉嫩，就淡淡嘅香味，應該係沉香味嚟㗎啦。呢個荔枝柴燒雞又係好好食，皮甜甜地又脆，肉都好嫩滑。呢個話梅豬手呢，酸酸甜甜，又係好好食嘅。炒大蝦，隻蝦都大大隻，仲開咗背撩咗腸，整得幾好食嘅。黑豆豆腐亦都好嫩滑，有豆味。大大條嘅蒸鱸魚冇乜骨，用啲蝦仔調一調味，仲鮮甜。茶葉燒豬頸肉亦都有啲茶香味嘅，唔錯唔錯。
再椒鹽炸脆挽骨，亦都好爽脆，亦都好惹味。菜蔬呢，有肉碎炒豆角，同埋上湯浸菜心，最後仲有冰凍嘅番茄仔俾你解一解油膩。呢個烏魯白絲房菜個團友呢都話好好食，淨係食呢餐跟呢個團呢已經值回票價啦。如果自己嚟，除咗呢啲幾至10人餐之外，都可以散叫，亦都會喺頭先好舒服嗰啲房裏面食嘅。喺私房菜一出嚟就係條手信街啦，有好多土產同埋乾貨賣。其實一般都係㗎啦。喺村口一入到嚟嗰間呢，通常係最多嘢賣同埋最靚嘅。但係呢，最入邊嗰幾間呢，賣嘅嘢呢都係一樣，但係呢價錢呢就會最平嘅喎。呢度啲湯料同埋藥材呢都好齊全，基本上呢應該好易揾到你嘅心水嘢。仲有啲特產嘢，好似神灣菠蘿啊，同埋呢啲大大隻要2個人先食得晒嘅龍舟粽，都係20至25蚊一隻啫。喺村裏面呢，有好多畫咗壁畫嘅小巷，都好似澳門路環啲小屋仔咁樣，裏面有啲茶飲店啊、精品店啊，同埋啲文創店可以俾你探索一下。呢邊呢亦都好清靜，冇乜人行，你都可以揾間茶室坐下飲下嘢。如果自己嚟，去呢間畫室飲下杯咖啡，玩下畫油畫，細嘅38蚊，咁大幅都係68蚊，包埋顏料喎，都幾抵玩㗎。我哋最後嘅景點係中山西洋騎樓步行街，由呢個打卡位行到最尾呢，其實15分鐘左右嘅啫。呢度係當時全中山最旺嘅地方，成條街呢都保留住呢啲清末民初嘅西洋騎樓，有以前嘅銀行啦、酒店同埋民居等等，係幾有時代感嘅。呢條街周圍呢亦都有好多啱影相嘅地方。喺街中間呢間香山博物館，細細間，冷氣呢就夠晒涼啦。如果出邊熱呢，就不妨走入嚟叉叉電。地下呢層呢係介紹返中山以往嘅生活，睇服飾就知道係清末時期。嗰啲蠟像呢都做得幾好嘅。二樓呢層呢就介紹由清末去到民初期間嘅文化同埋商業，亦都有介紹原籍香山嘅孫中山先生一啲事蹟。原來以前呢度係叫香山嘅，因為孫中山嘅革命成功，呢度呢就改名為中山啦。仲有啲介紹影片呢可以俾你慢慢睇。3樓呢就去到民初時期啦，主要介紹當時嘅商業為主。30年代呢，原來電梯呢好巴閉嘅喎。我哋熟悉嘅先施百貨啦，同埋永安百貨呢，嗰陣時已經有㗎啦。忽然想起已經執咗幾十年嘅大公司星期日8折嘅廣告，嗰陣時行公司呢係一個節目嚟㗎。依家呢，成條步行街呢都好商業化，兩邊呢都開滿晒鋪頭，餐飲啊、服飾啊、手信店啊都有。源自中山好出名嘅杏仁餅咀香園呢間店呢都整得幾靚嘅，賣個餅嘅種類呢亦都最齊，價錢同出邊都係差唔多嘅啫。另外呢間中山嘅桔餅店呢都幾特別，係用呢啲大個桔壓扁咗，再天然曬乾而製成嘅涼果。我試食咗幾款，都幾清新，而且唔會太甜，都幾好食嘅。我哋喺步行街留咗1個鐘，冇經過服務區，由深中通道返深圳呢好快嘅啫，個零鐘頭。見到摩天輪就知道15分鐘之後呢就去到深圳灣啦。返到深圳灣呢先啱啱4點鐘。呢個團相當超值，108蚊加86蚊導遊費，都係268蚊啫。今次嘅介紹呢就嚟到呢度。如果未訂閱嘅呢，麻煩你撳一撳個鐘仔，下次出新片呢就可以通知到你。我哋下出片見，拜拜。